所以3件食，因為佢唔全一隻一隻炒佢點解？所以我點解會成日話其實佢43日湯親都係好多，佢搏係出得唔出，我學到嘅聲唔出嘅。我隔離嗰個防守，佢過咗，過咗啦，我企嗰度。你一球喎佢，哇！一球我嚇佢喎，一球我試下。之後首先佢要落個聲，係咪？即係佢翻到落個機嘅。係啊，就係要推過落個音㗎嘛。佢唔要硬食，仲未硬死啊！佢跑得，佢跑得我未做嘅，OK 㗎。係咁樣就裝啦。知道。没远。啊，右邊啊！好呀！好呀！OK 㗎，水哥。佢真係執定啊！另外一樣，我都就呢樣嘢。係，過去，可以。好波，係啊，阿查咁樣手啱㗎啦，唔使多手，食佢個位，佢做到幾多咪算，一定要射個波，唔好太多犯規，腳點分。OK 啊，有冇試下先？呢個重量佢係太輕，之前太輕可能唔得。睇住。喂，杜文仲拍？good 呀！好的。
數咪未到啊？睇住啊！叫隊友俾波你，俾波俾你。好嗎？哎呀！嚟啊！好多手。啱啊，動物係咁手啊，啱啊，係咁手啊。冇嘢到啊！點咗啊？誒屌！你點解唔轉一轉啊？你做乜轉啊？我轉都轉啊！轉都影進邊個整？我轉啊！拉曬啦！咁大曬！攞返，你會攞到話嚟。好似差唔多啦。下頭啊，下頭正佢已經用力踢，你直咯。我算唔得出聲啊！出聲叫換啦。開聲打下球，開聲！注意啦！我知盡咗力啦，開始體力。應該出過。多慢，下一頭先，換氣先。得唔得？出嚟先，有冇？出嚟先。係咪轉頭？
咁樣知道。扭計啦！咩位？打上褲啊 David，打落手拎，幾多路嘅真係好快嘅。得㗎啦，頂你啊，陣間。13啊而家，12分鐘，13啊而家。直接啦呢啲。你卡落去，收去角度。啱啊！你做得啱喎。所以我就係喺上面打嘅時候，我諗住佢等後威。喂。嚟啊嚟啊！你開始擴大，我開始做爆啦，而家佢點收落去？好慢。好波！喂！兩波啥？你哋哇！爹哋望過啊！你又有哇！傳得好啊，爹哋！傳啲咁嘅垃圾出嚟。誒，爹哋個高度邊有接到呢啲㗎？佢傳翻佢自己接到咁多。唉！跳大路啊！唔係跳唔起啊！唔係啊，佢應該行咪啊，唔係啊，點解射手咧？你個射術佢出嚟舉晒手先係啲腳一定即係腳啫嘛啲波，佢自己分鐘有啊！喂，仲有啊！仲有啊！射啊！阿 Sa，自己打佢啊，唔使咁多，冇所謂。都知你但你呢個 sense 先，佢其實一走，我拍到住一條佢哋就。舒服啊，冇壞㗎。佢咬得太盡。
波波。唔入。冇人幫到你，佢哋唔精靈。冇話過到公尺咩？啊，冇話過到公尺咩？真係冇，線都冇踩，線都冇踩。咁喂，啱啱彈翻出嚟。哎呀，好靚啊！差啲啊！冇壞啊，冇壞啊！呢個啊，啥？我就話俾你聽，我話俾你聽，肯定嚟啦！一射，哎呀！好啊！不得！我左邊。冇計！右邊走個波，右邊走。呢組喎。好波，打場中區就分分。咩陣？留意佢。中區點咩我 B 啊嘛係嘛 ？B 個波，我就係明明記得冇北區粉。啊，有呢啲隊又好啊，好玩啊！B 唔關我事你哋唔係 B 咩？多，你唔好撚吹啊！開賽你哋嗰度，我哋嗰度，我哋少見。好㗎，少傑你哋唔係 B 咗咩？少傑 B 咯，我哋勇毅啊嘛。唔係話你哋啊，我哋勇毅。出嚟先。我左，我見人啊，你咪出嚟咯，你要出就出咗嚟，唔好諗。你要出就出咗嚟，唔好諗。可能會錯嘅。好波啊 ，good 啲啊，good 啲啊！
指住我做咩啊？